家好啊！咁今日就嚟咗赤柱啦，一拳小貓嚟咗赤柱。咁赤柱就應該就如果你想去赤柱嘅話，搭去西灣河站，搭 MTR 去西灣河站，之後就搭巴士就嚟呢度嘅赤柱啦。咁而家都好靚嘅，咁嗰度啲景色都好靚嘅，因為嗰邊啲海洋。係啊，咁陣間再同大家講啦。咁我哋陣間再介紹呢個嘅市集啦。哇！呢個都幾靚喎，都有啲西式嘅嘢啦，都有啲外國人嚟啦，嗰邊都有啲建築，都好靚。咁呢個就係市集㗎。市集啦，我哋到咗個市集啦，頭先都同大家講過。咁呢度就會有啲魚啊、金沙咯、紅油嘅果汁、果酒、酒啊都會有嘅。咁呢度就會都有嗰啲聖誕嗰啲包。呢度就係有我最中意嘅雪糕啦，有幾隻味，應該就有1、2、6隻味啦。呢個就係好似聖誕，真係聖誕嘅嘢啊！真係開始喎。哦，好啊。咁呢啲咧就應該係類似糖咁樣啦，咁就可以試下嘅。大聲啲。唔係嗰啲軟嗰啲，係硬嘅。咁你咬落去咧，都係真係糖嚟嘅。咁你都係好似平時嗰啲糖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就真係同大家試下呢度市集嗰啲嘢食啦。咁就係辣㗎啦，呢啲咖喱魚蛋啊，呢啲係印度咖喱魚蛋，就試下好唔好味啦。就買咗一個係我哋嘅貓最中意食嘅蝦，咁都未餵過俾佢哋㗎啦，咁都應該係我個啲鋪頭人員就話呢啲係特別脆啊乾啊，同埋呢啲係貓狗都食得嘅嚇，人甚至人都食得嚇。咁陣間再。邊個嘅聖誕禮物啊？咁呢個就應該係我哋隻貓嘅聖誕禮物。即係邊個嗰啲㗎？就係我哋2隻貓嘅小玉同埋花咯。就算啊，去咗赤柱啊，都淨係食麥當勞嘅嚇。咁呢個麥當勞嘅價錢都應該喺平時嘅麥當勞嘅價錢差唔多啫。咁都唔講咁多啦，麥當勞大家一定食㗎啦。
我哋就入咗嚟呢一度嘅另外一個嘅赤豬市集啦。咁我哋我無啦啦講咗個新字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咗另外一個傳統嘅市集啦。咁呢一度係咧可能係就算係其實唔係聖誕節都會有呢度嘅市集啦。咁呢啲就係傳統嘅市集啦。咁嗰邊咧就係聖誕特別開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就帶你哋入嚟睇。咁我啱啱就買咗呢一個係貓圖案嘅袋啊，就喺嗰間鋪頭度買完啦。咁我就可以裝一啲嘢，雖然唔係話好大，不過可以裝到，同埋隻貓都幾可愛。我就係喺呢一度揀嘅，全部嗰啲，咁有唔同款式。咁我哋繼續行咯。说他爱你，所以要圣诞节，他要把爱的礼物送给你。也许他爱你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。我哋今日嚟到赤柱都，咁我哋都去咗幾個地方。我哋就去咗睇市集有啲嘢食啦，我哋仲去咗睇食麥當勞啦，我哋仲同大家食咗一個咖喱魚蛋啦，仲嚟咗買呢個好可愛嘅貓仔袋。咁我哋行埋個傳統市集，咁我哋今次真係咁今集就記得訂閱同埋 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呢條片啊！